Hello， 大家好，我係 A， 歡迎收睇 A 級音樂歌唱教室。咁樣咧，今日我哋會繼續講 belting 嘅。喺入正題之前咧，講少少嘢先。我成日以為咧，我第一條 belting 嗰條片咧係喺6月出嘅，跟住咧我諗住一個月一條咧，跟住而家已經嚟到7月尾。點知我條第一條片原來係5月尾出㗎，所以真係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我會盡力保持每個月一片嘅。係啦，甚至咧會嘗試嚟緊會再拍多少少，等大家認識下啦。喺文字以外嘅地方都有啲影片可以做講解咁樣啦。所以真係再一次同大家講唔好意思，我會準時翻。好，咁啊翻正題先啦。咁如果你未睇過認識 belting 1嘅話呢，咁你可以咧先睇翻我之前嗰一條片，然之後先再翻嚟嘅。咁 YouTube 嘅朋友你可以去呢度。係啦，咁呢個咁資訊欄呢，咁啊會有啦。咁咧如果喺 Facebook 嘅朋友呢，咁你就去隔離篇文嗰度呢，就直接 click 條 link 呢就可以噶啦。上次呢，就講到呢 belting 呢會比一般發聲嘅時候聲帶會更加厚啦，同埋因為佢短咗嘅關係呢，咁所以呢可以發出更加高嘅音嘅。如果以同一個 pitch 而言呢，belting 會同其他嘅 voice quality 呢會有一個比較明顯嘅力量差距。咁而可以做到個聲帶短而厚嘅秘訣呢，就喺 cry coil 嗰度啦。只要呢我哋喐我哋嘅 cry coil 啦，或者我哋叫一個 cry coil tilt 嘅動作啦，令到聲帶變短同埋變厚呢，咁呢就可以做到呢歐美歌手嗰啲強而有力嘅高音，或者呢坊間所講呢好強 chest voice 嘅一啲嘅高音。如果你想識得點樣去 belting 嘅話呢，你就一定要識得 cry coil tilt，因為 cry coil tilt 就係 belting 嘅根本。冇 cry coil tilt 嘅聲音，唔可以話佢係 belting。嗱，咁順帶一提啦，其實咧阿 A 我咧就不嬲都唔主張咧用 chest voice head voice 等等咧所謂共鳴咧去劃分唔同嘅 voice quality 嘅，因為呢啲詞彙咧雖然佢簡化得嚟，但係又太過抽象啦。咁咧其實咧好難可以細緻去區分唔同嘅音色嘅，即係例如只係討論咩係 head voice 頭聲，又或者咩 chest voice空聲，咁我相信已經夠好多老師鬧好多日交噶啦。又或者我覺得好難明嘅地方係咩呢？即係例如頭聲，咁即係講緊邊一隻頭聲啊？呢隻又係頭聲啦，呢隻你又可以話係頭聲啦，呢隻你都可以話係頭聲啊。咁究竟係邊隻呢？我舊年呢，其實就寫咗一篇文章嘅，咁就講點解呢我嘅課堂呢係唔會同大家講話用咩丹田共鳴咁樣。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呢，你可以去文章嘅 link 嗰度咧就睇一睇啦，睇 Facebook 嘅朋友你就可以喺下面 caption 度咧都有講噶啦。好啦，咁翻正題啦，咁到底我哋練 cry coil tilt 嘅時候會係咩嘅感覺呢？又或者我哋究竟有啲咩方法先可以 activate 到 cry coil tilt 呢個動作呢？如果有睇上集嘅朋友呢，咁上集都有講到呢，當我哋咧喺某啲嘢咧興奮喺度嗌嘅時候呢，我哋做耶呢一下呢，其實呢已經係做咗 cry coil tilt 噶啦。所以咧，當你練習咧，當你想揾到 cry coil tilt 嘅感覺咧，你可以先模擬例如睇波嘅球迷咁入咗波，跟住模仿佢哋嗌耶耶耶耶耶耶，又或者你鼓起勇氣，你搭小巴，然之後你嗌司機有落啊，唔該，呢一個咁嘅感覺嘅。嗱，練習嘅時候有一樣嘢要謹記。當你想嘗試去 activate cry coil tilt 嘅感覺嘅時候，千祈唔好吸一大啖氣，然之後先開始做你嘅 cry coil tilt，因為你咁樣呢，其實反而會令到你嘅聲帶造成一啲不必要嘅壓力嘅。因為其實你喺做緊呢個 cry coil tilt 嘅時候呢，你出個聲呢，其實你嗰個壓力已經好大，所以咧你唔好再特登吸一大啖去增加佢嘅壓力，令到自己受傷嘅機會增加。況且你平時遇到啲突發嘅情況嘅話，你都唔會然之後先咁樣嗌噶嘛，你唔會吸一大口氣然後先嗌噶嘛。你遇到突發情況，你直接就嗌出嚟噶嘛。所以咧，你個練習方法同呢個一樣，你唔好特登吸，直接做出嚟就可以噶啦。嗱，當你掌握咗 cry coil tilt 嗰個感覺，同埋你適應咗佢嗰個壓力之後呢，咁咧你就可以開始配少少 scale 嚟練習。簡單啲，你就咁 do re mi re do 或者 do re mi fa so fa mi re do， 即係類似
你如果發覺個音色係好粗糙嘅，突然間個音量變得好大嘅，咁樣咧就代表咧你嗰個方法正確啦。又或者咧你 even 咧會 feel 到咧出嚟嗰個聲音咧係會有啲壓迫感嘅。嗱，始終 Cry Call Till 一開始出嚟嗰個聲音嗰個能量好大啊。咁咧一開始你可能會有一啲唔適應，你會覺得個喉嚨嗰個反應好大嘅。咁所以咧一開始咧你千祈唔好夾硬去谷自己要做得到嗰件事，亦都唔好令到自己嗰個喉嚨嘅肌肉啊、聲帶附近咧太大壓力。如果你感到有啲咩唔舒服嘅，尤其是咧當你 feel 到個喉嚨有啲痕嘅話咧，請你即刻停止練習，休息一陣，然之後先再嚟過。如果你都係 feel 到覺得唔係好妥嘅話咧，請你咧向你嘅歌唱老師尋求協助。當然歡迎你揾我幫手啦。希望咧呢條片咧可以幫到你咧，可以踏入呢個 belting 嘅大門啦。咁當然，如果咧你有啲咩嘅問題想問，或者你有啲咩做起上嚟唔清楚、唔 firm 嘅，歡迎咧你 PM 詢問我，又或者咧留言啦，又或者甚至咧你直接咧約上堂咧，咁咧等我去幫一幫你點樣可以做到呢個 belting 嘅 quality 都係可以嘅。咁都順便宣傳一下啦。咁咧我逢禮拜四咧7點到8點、8點到9點咧呢兩個咧都有一個 group 嘅唱歌班嘅。咁而家各自都應該仲有1個位剩。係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歡迎咧你就揾我報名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想1對1去同我上堂嘅話咧，都係可以嘅。咁你隨時聯絡我咧，咁我哋約時間咧就可以噶啦。中意呢篇文章或者呢條片嘅朋友咧，都希望你可以like and share 啦，咁樣同埋 comment 啦，支持一下啦。咁如果你睇 YouTube 嘅，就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啦。睇 Facebook 嘅，咁希望你就可以 like 埋我個 page 啦，同埋咧 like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咁咧有想我講解嘅題目咧，都歡迎大家留言或者 PM 咧話俾我知嘅。咁咧我收到之後咧，我就會因應個題材咧，咁然之後我就會拍啊，又或者寫文章咁樣嘅。好，咁樣今集 A 級音樂歌唱教室同埋 A&Music 嘅專欄咧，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咧下次再見，我係阿 A，拜拜。